話說已經翻到嚟屋企，我想記錄下究竟有幾咁粗壯，超肥。餵完奶 BB 就瞓覺咯，着住件 Love to Gym。話說今日已經係第2個禮拜啦，即係今日已經係生完 BB 第2個星期，係14日。今日我嘅水腫應該已經退晒噶啦。睇我而家隻腳，我而家隻腳終於冇咁水腫啦。然後個肚呢？然後而家個肚係咁樣噶。睇唔睇到？同埋個肚咧有啲一粒粒荷爾蒙啲瘡啊！我塊面都有，呢兩日起嘅，好醜樣，我唔想睇。睇下，成塊面呢啲紅色一點點，成兩塊面都有，勁醜樣。BB 啱啱真係扭計，應該可以瞓多一陣先起身食嘢。嘻嘻，第一次用呢個相機咁近，影下你個樣先。哇！塊面生咗啲痘痘啊 ，BB 都生暗瘡啦。哎呦，好搞笑！好啦，我播緊啲白噪音啊！又見到係嘴仔喺度笑。而家係朝頭早嘅7點幾，頭先5點幾食咗一次奶嘅啦。平時依家我就係咁樣，如果佢未瞓嘅話，我就喺度望住佢，望住你，望到你真係瞓着為止，我先可以瞓得着。如果唔係，我就會俾佢啲叫聲叫醒，我都瞓唔到，所以要確保 BB 瞓着咗，我先可以瞓。除非係凌晨嘅時間，凌晨嘅時間我都搞唔掂。話說我從來都冇影過呢間 BB 房，我哋佈置咗嘅 BB 房，然後呢。呢隻雀仔都未用嘅，因為 BB 就喺我隔離，所以我都冇用到。然後呢啲小 set up， 然後本身諗住喺呢度換尿布，但係最終而家所有嘅嘢都喺我哋間房度進行，變咗全部都冇用啊！暫時擺咗呢啲小擺設喺呢度啦。然後其實呢度原本係安置好㗎啦，呢啲紗巾啊、尿布啊、衫啊。跟住有啲睡袋啊，同埋呢啲巾啊，包住佢嗰啲巾。然後最下層好似係啦，仲有啲尿片。然後呢個櫃咧係嗰啲 BB 剩餘一啲未洗嘅衫啊，或者一啲其他垃圾嘢。好多好靚嘅裙仔，然後呢度仲有一堆都係未用得着嘅嘢啦，有好多呢啲奶粉罐啊、濕紙巾啊，好多好多呢啲暫時都用唔着，因為我存埋身就唔使就冇泵出嚟。呢啲係後備之後大啲嘅奶樽，都已經買好晒啦。跟住好多呢啲帽仔啊、頭箍啊，然後呢度係嗰啲玩具啊、襪仔啊，呢啲係嗰啲環保嘅雨墊，然後係啦，好多好多呢啲全部都用唔着嘅嘢，就擺晒喺呢間房啦。炒米粉。
豆腐肉湯、包菜。哎呦呦呦呦呦！沖涼咯！今日將個盤搬高咗，就可以喺呢個位置沖涼。嚇！乾淨乾淨。而家買嘅上網買嘅係買尿片啊！話説我喺 Woolworths 網上面買嘢啦，然後咧佢冇晒貨，跟住有2包 Little Ones 俾我咯，勁奇怪勁搞笑。佢唔係成個退錢嘅喎，佢竟然係換一個類似價錢嘅俾我咯。我買咗呢一隻尿片啊，佢半價超抵，買咗3 pack，原本買5 pack 嘅，跟住冇晒，佢補咗呢個 Little Ones 俾我，跟住再退錢，真係好搞笑。而家係8:52，然後頭先6點半食完之後，佢唔肯瞓，所以咧就擺咗喺同一張床度。而家瞓咗個幾鐘啦，終於佢啱啱伸展一下，我又以為佢要起身啦，跟住佢又瞓返，但係我已經俾佢整醒咗啦。而家唯有等佢起身就餵奶啦。我用咗我平時個針氈幫佢冚被，佢而家我幫佢墊住咗個頭，驚佢突然之間流口水嗰啲啦。食完午餐，聽到 BB 喊，即刻跑入嚟，就係呢個 BB 瞓唔着咯，瞓咗半個鐘就突然之間喺度嗌啦。哎呀，你睇下，啱啱收咗啲衫，全部都係你嘅，一堆褲仔，洗咗一堆褲仔，唔知有冇機會着嘅。跟住呢張床單又要換啦，有啲積喺度。我已經好耐冇拍過超市片，我而家係坐完月出嚟買嘢啊，瘋狂購物一下。哇！哇！哇！冇啦，2、3，專人服侍。好咯，冇晒啦。好啦，鬆晒，瞓着啦。而家 BB 食緊嗰啲係滴出嚟剩咗嗰啲奶，就係前面嗰個泵泵滴出嚟，跟住多咗就可以俾 BB 食埋佢，佢又肯食喎，食多啲變肥妹。I know it hurts. Don't wanna get out of bed. Much rather lay there instead. You face what you fear, the thought that no one is near.